你又冇得撈啊？點解？真係想知。係一個實用面積得700幾尺嘅單位，我可以將佢賣到1500尺咁貴。我28蚊一個鐘喎。行得住啲工資。呢度成行係自由工作者。我以為你難倒啊，你明唔明啫？擺明係俾人炒咗啦。我提議話喂，不如咁啦，啲樓唔好賣得咁貴啦。你唔肯，梗係唔湊啦，湊啲埋7000點尺啊！你要娶佢啊嘛，你攞一層樓揸手。就算買內裝都好，我都要喺半年之內湊到50萬，取日期翻嚟。咁邊個表演藝術裏邊咧，感情價、特點品質、揾命搏大受歡迎，有冇？有咩 AV 好。洪金寶用我 L。我想做翻一個真真正正嘅男人。我唔理，總之你哋3個一定要。我哋冇嘢嘅。你哋冇聽到我講嘅，我話你會死啊！講過，就算輸都要輸得好好睇睇。喂，有冇打我老豆啊？劉德華，喂，周秀娜，你今次仲唔死？張學友，周秀娜，你今次仲唔死？黎明，周秀娜，你今次仲唔死？郭富城。周秀娜，嗱，你今次點死？